我哋收到個材料包嘅時候呢，就會係咁樣嘅。咁而家呢，首先呢，就係要搣咗佢哋出嚟先，將兩邊都要搣出嚟，慢慢輕輕咁樣。咁呢邊呢都搣出嚟。喺縫之前呢，咁我哋就會上咗啲封邊先嘅。咁邊個位要上封邊呢？就係呢個最頂嘅位啦，卡頂位。咁樣搣佢出嚟，呢度同埋呢度三邊。咁呢邊一樣，三邊冇窿嘅嗰三邊。咁由於呢，而家封邊嘅嗰啲位呢，全部都係得一層皮嘅啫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做打磨嘅，唔使用磨砂棒啦，咁直接落封邊嘅呢一個，用棉花棒上少少喺邊嗰度就可以㗎啦，唔使上太多，濕濕地嘅時候就攞布捽乾佢。咁捽乾咗就 OK 㗎啦，咁整晒6邊先。咁上完封邊翼之後呢，啲邊呢就會變得光滑嘅。咁之後落嚟呢，就可以正式開始縫製嘅。咁就要搣咗最出邊嘅呢一層先。咁你會見到下面啲份皮呢有一行窿嘅，咁就要縫咗呢個先。咁呢邊都係一樣嘅，另一邊都係一樣，要縫咗呢一行先。咁點樣縫嗰啲呢，就會喺另一條片嗰度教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詳細教點樣縫啦。咁不過呢，呢一行線呢，因為比較短，咁所以呢，條片嗰度呢係教其他位置係攞大約5倍嘅線嘅。咁但係呢一行呢，咁大約要攞呢一度7倍左右嘅線。咁而家縫咗先。縫好咗2行之後呢，就將頭先搣咗出嚟嘅嗰個咁拍翻上去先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縫成個外圈㗎啦。咁而家呢，就淨係圍圈一個縫晒成個圈就可以㗎啦。咁不過呢個圈太大啦，咁所以應該要分2行嘅。咁拎線嘅話呢，就唔使好點樣度佢5倍啊嗰啲嘅。咁打開雙手，去最遠嘅距離去攞咗一條線，跟住剩低嘅嗰啲呢，先至再攞其他線，第2條線去縫埋去。咁因為都係圍一個圈縫啦，咁所以就冇話要喺邊一個窿開始先嘅。咁一般其實任何一個位開始都 OK 㗎啦，咁可以喺角落咁樣開始先。咁一行線大約縫到剩翻咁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收針㗎啦。收咗針之後呢，再開一條新嘅線再縫就可以㗎啦。收咗針之後再開針呢，就要喺返有線最後嘅呢個窿嗰度開針，唔好隔一個，係要同一個窿開嘅。係啦，呢個窿，咁一路就繼續縫，縫到去最後一個，連呢一個窿都要縫埋嘅，呢一個窿都要縫埋，咁就可以收針啦。咁樣縫晒啦。縫完之後呢，就磨邊啦，咁4邊磨1、2、3、4，四邊都磨晒就 OK 㗎啦。磨完邊同埋上埋封邊翼之後呢，咁就完成咗㗎啦。今日要教大家整嘅呢，就係呢一款嘅材料包。